Hello，大家好，咁又係我啦，冇錯又係我啦。今次係咪個音會收清楚啲啊？係啊，好似係啊。因為咧，我要戴 headphone 啦，你音又收清楚啲嘅。我而家入錢先，上啲先。呢個遊戲大概就係咩大亂鬥嗰啲嘢啦吓，都幾好玩嘅。做嗰機就洛克人，同埋阿龍啊。遊戲唔多介紹，好似街霸咁格鬥 game 啫，好好玩噶。而家開始啦，洛克人係你啊！出招啦，波波！哎呀弊，用冰磚，射，屈死，唔到嘅，佢死咗未？呀，加乜啫？喂，被擋，射！我左射，右射，左射，不停咁射，射你，射個肌肉人，去死得肌肉大隻佬，射，咁你跳埋揼我，射，揼唔到㗎，射，行咗先，Oh my god！攤後 ，No！Oh my god！唔緊要，即係佢真係輸咗都唔緊要，因為佢已經做咗整少少佢啫。出你啦龍！死啦！避啊！波嘅呀！我射招架，哇你計傷！我射！我就點秒仲勁啲啊！完耶！跟住今日咪清楚啲啊？係咪啊？因為我用咗 headphone，我睇咗2次啊成。希望今次音質好啲啊！等陣我長近片啦。喂，擋唔住嘅。屈死兩刻啊！竟然好黑可以一聲咁大聲，點解？屈死！打死！哼，唔好人哋佢好勁啊電腦！你副船長我唔識啊！嚇，洛克人佢死啦未啊 ？No！近攻！超打死！勝利！金剛狼對打黑波，射波底，打你射波底，thân後先，再射波底。我等識出呢招，其實我知都唔係好勁㗎咋，最勁呢招啊已經。困佢，睇我用啲姿態招數啦。combo！ Oh my god！ 死啊！金剛狼用咁慢，金剛狼陣間召喚，係擋幾耐？喂！射！你得你邊個啊？射啊！追擊，狂追擊，九個人跳上去，金剛廢柴。死咗，唔緊要，係時候到你啊，阿龍，最強王者阿龍，夠鐘啊，好，今日都係咁啦，拜拜。